混合喺嗰個力量嗰方面嗰個平衡係咪更加難去就咧？都會㗎，始終男仔同女仔個力量都係有啲唔一樣啦。好啦，咁起咗步啦，見到中間嗰3條艇好似有稍稍嘅領先啦，係4、5、6線嘅隊伍稍為有少少領先嘅優勢。喺呢個角度見到一樣咧，都係中間4、6線嘅分別係快速呢個 Wayfinders 同埋6號線中國澳門代表隊。呢啲澳門代表隊咧，其實你哋應該都會有即係交流啦，講到佢哋。咁有冇了解到對方一個禮拜會練幾多課啊？其實每一支去到呢個水平嘅隊伍咧，即係其實每個禮拜都4、5課一定唔少得㗎啦，係。因為其實我哋真係一定要夾先至可以。4、5課會唔會話4、5日仲要朝晏咁樣？因為佢哋係咪全職定係都係半職業？都係半嘅係。哇！咁所以歐洲嗰啲就真係好勁。歐洲有冇話龍舟嘅比賽啊？有好多嘅，係而家越嚟越多地方都有，即係譬如啱啱譬如可能上年就喺德國舉行咗個世界賽啦，係。嗱，因為譬如你啱啱講話用全身嘅力量比較多啦，咁譬如可能Nicole 或者我都有蛙艇啦，咁譬如可能尤其是喺室內蛙艇嘅時候咧，嗰個腳嘅力咧一路撐咧，哇！個 hip 係好攰嘅。係，即係譬如你玩開蛙艇，你會知道可能你爬完2K，你會覺得坐又唔舒服，瞓喺度又唔舒服，係啊，點樣擺咩 pose 都係唔舒服㗎。其實嗰個感覺都係一樣，所以你見到完成比賽之後，係啊，你見到佢哋啲表情，你就知道佢哋有幾辛苦。好，咁呢邊中國澳門代表隊啊，2分03秒25嘅成績。其實呢啲即係我哋睇緊你呢場比賽啦。其實其他嘅隊伍對住啲代表隊都幾難打嘅喎，即係都幾難贏嘅喎。都會係嘅，咁始終譬如一啲代表隊啊，一定係比較人腳齊啲啦。嗱，咁你可以睇到佢哋啲表情，就知道頭先嗰500米佢哋過成點啦。